蘇屋村裝修過啊！哇，掃把都要鎖住佢啊，俾人偷啊！開揚啦，望到呢個九龍景啊，係啦，到啦，咦，有個標高住宅喎，你就影下佢先。兩個係留俾你啊！咁我而家咧就去呢個蘇屋村嘅巴士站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上呢個尖山嘅，咁就會經過呢個鷹巢嘅郊遊徑嚇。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啦？咁咧就順道可以去埋馬騮山嗰邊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蘇屋村嘅巴士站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搭793啦，或者112啊、6E 啊、6P 都可以過，另外2號都得。咁我哋去呢個巴士站後邊嗰個位置可以上。呢個就巴士站啦，呢度幾多樓梯可以上啊？呢度啊。咁啊，今日點解行呢個路程咧？都希望可以介紹翻啲喺個市區啦，快閃嘅路程咧，介紹俾大家嘅2個零鐘頭嘅上山路程啊。而家上呢個大埔道嘅，咁啊過條天橋，咁啊再過去呢個鷹巢山嘅自然教育徑啦，咁就過去呢個尖山嘅。咁呢個路程我都行咗1次咁多啦，咁啊都幾舒服嘅。咁啊，但係你話景嚟講咧，鷹巢山嗰邊又冇乜景噶啦。咁啊，去到呢個九龍水塘嗰邊咧，咁啊，影下啲馬騮嘅都可以。好啦，上到嚟呢個大埔道啦，咁我哋行翻後邊咧，就上條橋嘅。蘇屋村裝修過啊！哇，掃把都要鎖住佢啊，俾人偷啊！條咧，我哋沿路直去啦。我哋去到呢個前網位置，一條小路上嘅，咁我哋沿路呢度上。咁右邊咧可以去呢個牙巢山嘅，咁我哋去呢個鷹巢山郊遊徑咧就行左邊。咁啊條路都幾易認啊，呢度行有啲水渠咁嘅路。咁我哋見到呢個長樓梯就直上嘅，我哋繼續啦。好，咁我哋上咗2層，咁啊繼續呢度行啦，我哋。好，有幾多樓梯啦，再上。好，上咗3層嘅，之後有條路就轉咗啦。不過小心有啲樹冧冧地，大家危險比較少少啊，小心啲。哦，幾多條路嚟㗎？啱喺度，周輯過喎。好，咁啊呢度上啦，我哋。不過第一次行呢啲路嘅，我哋都係小心啲。不過好單薄咁一條路。好，咁我哋出翻呢個工程嘅位置啦，行翻石樓級上嘅，都見翻正確嘅山徑路段。我哋繼續上啦，應該啱喺條路。望咗地圖啊，都好似係附近有啲工程做緊啊！大家行嗰時就小心啲，有啲繩索啦，扶手可以上啊，自己小心啊，都有啲鐵片。呢度啲路嚟講咧都幾易行嘅，咁啊人工搭建啦，就唔係好似我哋嗰啲獅山郊遊徑嗰啲大石頭嗰啲堆砌出嚟嘅。行咗3、4個字度啦，去咗呢個平原啦，可以休息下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個蘇屋村嘅路牌嘅，即係行咗0.8公里啦。咁啊，呢個應該就係鷹巢郊遊嘅，哇，都可以上去呢個拍下個 view 俾大家睇一睇先。都幾靚啊！行咗3個字度啫，見到筆架山啦都。好，見到呢個紅色絲帶位置呢度上咧，就係尖山啦。咁我哋上去啦。我諗應該半個鐘都上到去噶啦。咁啊，尖山就唔係好高嘅，308米啦。咁而家呢度都220幾米噶啦，呢度都就上多少少嘅啫。咁嚟到開揚啦，望到呢個九龍景啊，係啦，同頭先差唔多。繼續上啦，斜斜地啦，呢度微斜啦。今日行山都幾好，好有風啊，好舒服嗰度出落嚟，又冇太陽啊。呢度啲山徑都算幾好，唔係太刮噶，冇乜即係上次我哋係龍山嗰啲草咁刮噶，呢度就路都比較寬敞啲啊。哇，呢度開始刮腳啦，就係呢啲草啦。好彩着咗長褲啫，今次啊。見到啲怪石啊，呢個好似恐龍石咁啊，知唔知咧？呢度咧有3個山頭嘅，308、298，尖山係311。咁我哋應該好快到呢個308啦，差唔多到啦。我半個鐘都唔使到喺度，都算快啊！第一個山頭到啦，咦？有個標高住宅喎呢度，有啲爛凳咁樣樣啦。308 KK072 739啊，到咗啦我哋，都幾多路上嚟呢度。
我哋頭先呢條路啦，好夠風啊今日，正啊！我哋沿左手邊條路行啦，呢邊都有少少斜啊，上上落落先去到尖山啊，應該到。第二個山298，跟住先311啦，應該差唔多到啦。我哋就快到尖山啦，311好啦，我哋到咗尖山啦。不過呢度冇標高柱喎嚇，好多個景啦嚇，唔覺有標高柱呢度嚇。其實我哋都好快啦，大概1個鐘左右就上到嚟啦。頭先我哋2點3出發嘅巴士站，咁而家都係3點4嗰啲啫。咁其實1個鐘就可以上到嚟其實。今日都幾建議大家，如果喺市區咧想快閃，可以嚟下呢個尖山啦。今日蘇屋村上嚟嘅311嘅尖山，我哋行完啦，咁我哋走啦。呢個冇標高柱啊，揾唔到啊。咁我哋沿翻右手邊就去啦。咁呢度都有2條路落山嘅，有左有右嚇。咁我試下左邊啦，因為右邊呢條咧之前試過呢度上嚟嘅。咁我呢邊左邊試下落去啦。咁都可以落翻去呢個大埔道啊，翻落去啦。左邊呢條啊，都冇咁斜啦，慢慢落山啦，可以行。大坑嘅，小心啲行啦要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沿住左邊落啦。呢度好斜啊，好彩有繩喺呢度啊。哇，45度喺呢度。哇，幾好呢度，全程都有繩喎，好安全喎。慢慢落都得啦。多謝翻啲熱心嘅山友啊。我諗呢度都幾多人行啊，以前都。雖然斜呢度，咁應該慢慢行都冇事嘅，都好容易落到去呢度。哇，都要手腳並用先喺呢度。哎呀，上山容易落山難啊！我哋行咗大概10分鐘，都行到呢條路嘅落山條路嘅一半啦，應該行好快到啦，應該就。我哋一出咧，就應該落翻呢個郊遊徑啦，鷹巢山遊徑啦。一犀利啊，全程都有繩咁滯啊！啲沙石咧比較跣喺呢度，所以啲人就整好多繩喺度。呢度都幾多分支路啊，大家小心睇路行，唔係好易行錯路。條路都差唔多噶嘛，啲水聲啦，應該差唔多到啦，應該。唔知水聲定風聲定喺度。嬲啦，到啦應該。好吹水㗎啦，隻馬騮喺度，搞笑走咗。你見到條郊遊徑啦，好出咗大路啦，我哋終於。咁我出咗之後咧，我哋行翻右邊咧，就出到大埔公路嘅。今次行程快閃啦，好快啊，1個半鐘都唔使啊。咁啊，1個鐘03個字度就行完啦。咁我哋出埋呢個大埔公路望下馬騮咧，咁我哋就得噶啦，可以行呢個寂寞嘅馬騮仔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左邊出翻呢個郊遊徑，行去呢個大埔公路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快閃行程啦。咁如果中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頻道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翻呢個大埔公路搭巴士，真正鷹巢山自然郊遊徑嘅入口啦喺度。呢個麥理浩徑第5段啦。細個行呢條橋咧，好多馬騮嘅，成條橋都係馬騮10幾20隻，真係有幾隻。小心啲行先，撞到佢，多佢哋，唔敢兜路走，都係行馬路過馬路算啦。有2隻呢度，啲馬騮咧唔好行埋去，最緊要唔好望佢，望佢有 eye contact 咧就好大鑊噶啦。自己片係咁多，希望大家中意。